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Man 哥 Channel。今次又跟大行假期去呢個韶關雍園。今次嘅集合點呢都喺福田口岸。大行假期嘅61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領隊東東啦。點齊人數啦，而家就準備去搶旅遊巴。貼心安排，途中都設有諮詢處。準備出發。我哋嘅座位上先都擺到一人一支水俾你哋啦，大家睇下。跟住咧，兩個人座位都放咗一個垃圾袋，加埋你有時食嘅時候都可以有喺嗰邊。水中多變幻，水也清，水也靜，有情似水愛共榮。2小時車程後，又到中途站休息一下啦，大家。潮汕地區我哋睇睇啊，霧市角啊，係呢個係睇咗啦。哇！咁快又到酒店啦。首先係送開入面有個青紅茶，跟住嗰個。大量酒店員工啊，列隊歡迎啊！酒店大堂啊，好高樓底。等攞房卡之餘，同大家參觀下酒店嘅外圍。泳池仔啊！哇！下邊有啲人種緊菜咁樣，有個月亮喎，月亮有星星，係咪？
睇落都幾超下喎。呢個時刻啊，同埋我諗係浸温泉都係帶住個時刻游水啊、健身室啊，全部都係靠呢條。因為所有嘢都要用上個時卡登記㗎。時卡登記防水啊，肯定係浸温泉係防水。哇，好有型喎呢嚿石！哇，天都好靚喎，啲雲一嚿嚿。個酒店大。雍園蘭花，地下呀有個兒童電玩小童遊樂室，有啲遊戲機啊，哇！好似出邊又係有啲表演啊！16樓邊度啊？走廊仲未收拾好喎，唔知希望我搞掂啦。請放入手環隨意帶個貨喎。係咪啊？我攞我個，出去就要帶。哇！個地下仲濕㗎。哦，個地下仲抹緊地。開哇！有個大大泳池啊！咦？唔係出邊咩？請開燈，小度，請開燈。哇！咁3個地方，我夾萬添。哇！超大張床，你啲海都唔過癮啊！廁所開咩咧？寶智能嘅馬桶，雙洗手盆、大鏡、大浴缸鏡。哇！淋浴區有個又係Jacuzzi，超大啊！哇！呢張仲大，好似仲大過邊度嗰間啊？仲大過內蒙古嗰張喎。2張雙人床夾埋咗1張。哇！出邊又有喎。哇！仲有呢個客廳。哇！雙重玻璃喎，爭啲 PK 喎。頭先個園景啦 ，BB 池啦。呢次嘅賣點就係呢度，就係呢間酒店啦。電視位，手環式啊，唔係卡，係手環式。
小兔，小兔，在哪？请开电视。已经打开电视。呢個得唔得？呢個 WiFi 啊，謝謝。無化玻璃啊！17台翡翠台，18台明珠台更多候選人申請辭呈鳳凰台。生活方式，同時希望能夠激發大家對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免費訂閱個頻道啦！而家開始落去食晚餐啦！一樓呢就有個樂谷自費嘅 KTV， 自助晚餐餐廳雲山閣。雪糕啊，糖嚟喎呢個叫薯條啊，酸梅湯、茶。我攞呢個俾你，菠蘿咖啡牛奶。雪糕啊！咖啡機，咖啡。好，色美味。謝謝。特色燒烤，三滾粥嚟嘅喎，搭過嚟喺度。酒店大堂都好大喎呢度。海鮮魚生區，魚、蝦、聖子、滿豬耳。海鮮區，魚仔、學生，有蝦道，邊有啲飲品，菠蘿啤，零度，鮮菜汁。西柚啊，起仔、番茄、石榴，哇，少有啊，蔗、西瓜、橙、糖水，哇，雪耳糖水、膠糟糖水，唔知咩，酒糟、火腿，哇，呢個最熱鬧啊，鱈魚生。朱古力噴泉啊！甜品區，齊蛋撻仔，江西特色芋餃，唔知咩？菜炒粉。水蛙、三文魚頭骨，哇咩？杏鮑菇、菜扣肉、菜心、粟米濃湯、冬瓜排骨湯、蘑菇奶油湯、燒味。麵檔，番茄雞蛋麵，陰公，海式五彩麵條，而家見到油麵，
有青蛙食。嗰個咩魚啊？鯛魚啊？嗰係咪鯛魚啊？榴蓮芝士 pizza， 呢個炸春卷，煎牛扒，煎倉魚，豬肚雞，黃豆炆豬雜，白蘿蔔炆羊肉，冬瓜排骨湯。慶祝活絡相思風雨中。食完酒店嘅自助晚餐啦，同大家參觀下酒店嘅夜景。龍頭石喎。係啦，呢個係 conference room 嚟啦，車晒喺呢度。八爪魚兒童上滑梯，隻眼着燈。咩啊？推就得㗎。夜宵9點半，泥灰雞，睇下靚唔靚仔先。香啊定香啊？睇隻手，哇！大隻咗喎。係咯。唔係春雞仔喎。唔係雞仔。大隻咗喎，真係雞喎。大家聞唔到咋，好鬼香啊！唔知睇唔睇到啲煙？好熱啊，辣手啊！係好辣手啊！辣到我都搣唔到出嚟。鍾意我條片記得訂閱、share 同埋俾 like 啦！下條片見，拜拜。